嚟消毒啦、護膚啦，咁等你隻手唔使咁乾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 今日咧會同大家做一個大測試。喺測試之前咧，都想提大家，記住咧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同埋如果大家咧想支持下我嘅頻道嘅話咧，都可以掃一掃咧隔離嗰個巴曲，咁咧其實咧就可以咧買多啲唔同嘅產品翻嚟同大家做測試啦。好，咁今日咧會做一個咩測試呢？就係呢一個。呢一個咧就係咧聲稱咧係可以咧搽完之後咧係4個鐘頭嗰個咧皮膚上邊咧都可以持續嘅消毒嘅，呢度寫㗎，搽咗出嚟啫，咁樣嘅。其實個樣係咁樣嘅，佢係聲稱咧係4個鐘頭持續消毒你隻手，咁就好適合咧而家呢個狀況去用啦。咁因為咧，你知道咧，大家咧用得太多嘅搓手液啊、噴酒精啊，隻手咧係會非常之乾㗎。咁所以咧，搽一個 cream， 一個 hand cream 咧，有埋消毒嘅效果咧，亦都幾唔錯啦。嗱，咁而佢裏邊咧亦都有唔同嘅消毒嘅成分，嗱，你會睇到啦，亦都會有保濕嘅成分。有軟化劑喎，係啦，好多護膚品都有軟化劑嘅。咁呢啲咧都可以幫助咧你係去消毒。咁咧有陣時咧真係唔記得咗咧消毒隻手咧而食咗嘢，病就唔好啦，係咪？好，咁所以今日咧會做個測試。係啦，咁點樣做測試咧？咁我就會咧買咗啲方包翻嚟嘅。咁咧我就會咧喺一隻手係冇做任何冇搽呢個 hand cream 嗰陣時咧，就會揩落個麵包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搽咗個 hand cream 之後，又揩落個麵包度。咁啊，睇下咧邊個麵包咧比較快咧係發毛嘅。咁不過咧喺測試之前咧，我都要測試一下咧呢一個咧嘅 hand cream 咧究竟好冇用，係啦。咁個質地係點樣啦？嗱，咁咧我見到咧佢裏邊咧有佢有講到啦，其實咧都係愛嚟消毒啦、護膚啦，咁等你隻手唔使咁乾啦。同埋咧佢有一個咧成分咧係有0點，係啦，佢有一個成分咧就係鹽化物㗎。咁唔知大家咧有冇留意到咧？近排咧有好多嘅產品咧都話咧加啲鹽化物之後加水咧，咁然之後咧裝落佢特定嘅噴壺度啦，咁然之後咧就話咧可以咧喺家居消毒。咁呢個咧我相信咧都係一啲類似嘅成分嚟嘅。咁你就可以話周圍噴啊，有寵物啊，有 BB 都噴得啊，又話唔好毒啊，咁應該都係同一樣嘢啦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就會試下咧佢呢個 hand cream 咧。究竟咧個質地咧係點樣啦？擠出嚟先，咁咧佢個試下擠出嚟係啦，哦，個質地就係一般 hand cream 嘅質地啦。搽一搽手先，搽落隻手度咧，你會覺得好似gel cream 嘅質地，咁同埋咧感覺咧佢係好爽嘅，冇味嘅，同埋好似有酒精啦，但係佢冇寫到，係啦，佢冇寫到，同埋又係超爽㗎，超爽得好緊要啊！咁如果咧你本身咧有啲人咧好怕咧啲 hand cream 咧立刺刺啊，揩到周圍都係指紋嘅話咧，呢個啱佢啊，因為好爽啊，幾爽，係啦，爽到不得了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就會咧揩落個麵包度啦，咁啊做一個測試先。好啦，麵包已經準備好啦，啲麵包碎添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我就會將佢咧放落去呢個袋入邊。係冇 hand cream 嘅，打好咗啦。之後我就會咧搽呢個 hand cream
上我隻手上面，再揩下個麵包，又放入個袋度，咁睇下邊個咧最容易發毛啦！揩下個麵包先，揩下個麵包喺個麵包度，周圍揩，好啦，咁咧就放落個袋入面，又睇下點樣得。完成咗啦，好，咁我哋咧又要等佢幾日啦，睇下咧個效果係點啦。好啦，結果已經出現啦，咁個結果咧係非常之意料之外嘅。點解咧？首先我哋睇咗搽咗 hand cream 個麵包先，叮叮，係呢個係搽咗 hand cream 嘅個麵包咧，我俾近鏡俾大家睇啦。非常之乾淨，冇任何發毛嘅現象嘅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睇埋咧冇搽 hand cream 嗰個麵包啦，叮叮，係冇搽 hand cream 嘅，一樣咁乾淨喎。睇下，都係冇發到毛嘅喎，點解咧？咁其實有兩個原因嘅，我諗咗一陣嘅。其實你知唔知咧？呢個咧已經擺咗2個星期咁耐㗎啦，麵包係完全唔發毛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咧個麵包落咗超多防腐劑，咁咧你個麵包咧就唔會發毛啦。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我隻手咧並不是太污糟，咁咧亦都係第二個原因啦。咁所以咧今次個實驗咧係睇唔到啲乜嘢結果㗎，已經2個禮拜啦。不過咧我都想提醒大家啦。嗱，呢一個 hand cream 咧，其實咧佢係一個好清爽嘅 hand cream。咁雖然咧佢就係有講到咧係可以咧持續消毒咧4小時，係啦，殺菌防菌4小時。嗱，記住啦，防菌嘅意思咧，其實咧就即係代表係細菌，咁並不代表而家咧所驚嘅一個病毒。病毒同細菌係2樣嘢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如果買呢一類型防菌嘅產品咧，大家好需要留意呢一點啦。記住，病毒同細菌咧係2樣嘢嚟嘅，大家買嗰陣時咧都要留意一下啦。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